寶哥啊，今日煮啲咩菜啊？哦，今日整個家庭版嘅小炒王。首先介紹嘅蒜蓉、酥醬、腰果，咁啊鮮有叉燒、菜脯咁啊肚有蝦哥，咁啊菜蔬有呢啲韭菜花。嗱，如果唔中意韭菜花嘅，可以蒜身都得我哋鋪頭都係小炒王都係用蒜身嘅，咁啊冇所謂嘅，只要自己中意得噶啦嚇。跟住薑、彩椒嗰啲啦同埋乾葱，切咗啲咩菜脯先啦，好嗎？好啊。咁啊菜脯嗱，你中意嘅食菜脯咪俾多2條咯，不過菜脯係爽口啊嘛，係啊。係啊又有味道，咁樣咪切粒咯切粒就得噶啦。係啦切粒。如果你唔中意切粒嘅，你咪切條都得啦，切條都得噶。即係咁樣呢啲咧嗱，條唔會鹹個頭咩？有啲就唔會咁，你開咗之後咯，開咗咁樣咁樣。即係在乎你中意邊種咯。係啦冇錯。如果你嫌呢啲粗個頭嘅，咪係咁樣切一切佢咯。咁樣揸住把刀咁樣韭菜花咧嗱，有啲人咧就中意食呢啲嗰啲花身啊嘛嗱。係啊。有啲人又切埋落去嘅，冇所謂嘅。有啲人中意咪切落去咯。如果唔中意咪 cut 晒佢咯，cut 多啲都得你咁樣切落去，切長啲要兩紮嘅。睇下你人多人少。你而家煮有幾多人份量啊？依家煮你四至6個都冇所謂啦。但係你睇下呢啲亂唔亂？如果亂咧，可以切埋佢老啊，驚有啲人食落去咧老，即係老身咧會起渣嘛。係。咁啊，通常嚟講切到呢個咧就冇要啦。即係最後呢一堆又唔要。係啦，我通常切嘅2-3刀咋。O K。係啦。即係全部呢啲都唔要啦。呢啲唔要啦，因為食落去驚我有時你有渣嘛。係啊。係嘛？因為你做生意咧，真係咧有啲人咧食落去有渣咧就唔係幾好啊嘛。如果你自己屋企咧覺得嘅，你咪攞多少少都得，即係長身少少都得。係啊。即係你可以咁樣。但係呢個我哋唔要啦嗱，個身咧唔要，咁啊切咗佢咁你可以咧切長啲。不如你攞2度嘅，你咪切長少少咯，自己食冇所謂係啊。咁你最多呢度冇要啦，呢度。O K。即係呢個尾嗰度，呢句冇要咯因為我哋而家開3刀嘛，即係咁唔好等佢唔好太過長啊嘛。係啊。咁你如果屋企嘅，你可以攞2刀都得㗎，冇所謂㗎。你明唔明意思咁呢啲唔要啦，呢啲薑咯，切少少薑落去。咁樣薑。你中意切絲又得，中意薑蓉嘅薑米都得，咁樣咯如果你中意薑絲咪薑絲咯如果甚至乎咧，你唔中意嘅，你咪咁樣都得㗎。O K。如果唔係咧，嘟又得㗎，係嘛？咁啊冇所謂嗱，咁樣擺埋落去。乾葱有2粒。唔使啦，1粒都夠啦。咁啊呢啲又擺埋落嚟咯。呢個俗稱叫寮頭咯。嗱呢個咧你就咁啦。切咗之後你就咁切落去屋企咧唔需要話好似酒樓咧咁試正嗰啲嘢，咁樣就咁就切，你中意切粒又得，切角又得，咁樣當我切粒係咪？咁你中間一開2啦，咁樣咯，咁你又得噶，咁樣咁就搞掂啦。平時係咪冇叉燒噶？平時我哋鋪頭又冇做家庭版嘅，你叉燒容易啊嘛，係啊，容易買又多屋企人又容易接受咧。係啊，係嘛？咁你咪切叉燒粒又好，叉燒絲又好，你中意咯。咁樣，你買10蚊啲叉燒都夠噶啦，2-3兩佬咯。你中意叉燒，中意食叉燒啲人咧，咪多啲都冇所謂噶。係啊，係嘛？你認為夠啦，係嘛？好啊。係咯，落少鹽落，1匙羹都係啦。咁樣洗佢。先有咧，你咪咩咯？嗱。你呢度咧，呢度有塊嘢咧，翼位嗰度咧有塊嘢，你唔中意咪搣咗佢咯。係啊。咁樣咯，中意咁樣戒花又得咁樣係嘛？新師傅咧如果你屋企請客嘅咪改花刀咯，即係咁樣改咯。咁樣係嘛？咁樣改係咪先？咁樣改。點樣可以唔切斷啊？你就住把刀啊嘛，咁樣花又得。如果唔係咧，咁樣都得。咁樣1刀。第2刀就斷跟住1刀跟住呢度亦都得新師傅咁樣都得咁樣咁都係你咁樣咪咁樣又得㗎咁咪又係咁樣切條都得㗎即係咁樣即係切圈嗰啲係啦切條
啊，咁樣切條都得㗎。你唔想咁麻煩嘅，我咪就咁咯。屋企人食冇所謂，就咁切條，亦都得。呢度咧4至6個人嘅份量啫嘛。咁冇所謂㗎。嗱，好，咁你呢度搞掂咗，係我哋咪洗咗佢咯。我哋可以咧韭菜花咧，你一開頭改咗啲韭菜花，跟住咧用個鹽水浸住佢先，跟住搞其他配料，咁咪一翻手咪過嚟整韭菜花咪得咯，一洗晒佢。係啊，菜脯洗一洗佢，沖一沖。如果靚嗰隻菜脯咧，有啲菜脯咧靚嗰隻咧就唔需要嘅。如果你屋企咧喺屋企啊，冇所謂噶。你腰果咧你可以咧飛水又得，唔飛水都得，就咁洗乾淨咁咪得咯。我哋俗稱叫山炸。山炸嘅意思即係話你洗乾淨山炸嘅意思即係話咧嗰啲咧腰果味咧會濃啲嘅。殺一殺佢，只不過咧乾淨啲，即係意思係乾淨啲，即係表面上乾淨啲，炸出嚟咧嗰啲白色啲咯。通常嚟講咧，你4-5成油溫落都冇問題嘅啦。因為你要浸到佢脆啊嘛，燒到4-5成咁樣攞。即係你用個筷子咧篤落咧，有少少輕輕你有泡就得噶啦。OK。即係佢筷子擺落去咧，有啲輕輕啲有個泡得噶啦。因為你要慢慢浸噶嘛腰果，要浸到佢入邊你個身咧冇水分咧乾身就得啦。係啦。嗱，如果油溫咧一升到佢差唔多高啦，我哋就閂細啲火。嗱，依家咁樣咧，油溫慢咗啊嘛。慢咗你咪閂細少少咧，個油溫將佢個火咧閂細啲，咁樣慢慢吊住佢，細啲火，吊一吊佢先，吊到佢意思即係話咧，你攞上嚟嗰時咧，你會聽到咧砰砰聲嘅，咁咪證明佢夠脆咯。你起碼呢個動作咧，起碼嚟講要浸咧4至5分鐘度，咁樣。齋睇表面就睇唔到噶啦，齋睇表面咧都得嘅，你專業人士咪睇得咯。佢會慢慢浮咗上嚟嘅，咁樣嘅。同埋咧，佢呢度咧嗱，你依家仲有水珠啊嘛，佢呢度仲有水啊嘛，嗱，佢咪好大個好似水花咁樣嘅，潑下咁樣嘅，係咯。如果你真係驚佢冇信心嘅，你咪熄咗火，浸咗佢先。你驚佢有時你驚你大，即係佢。油溫控制得唔好咧，你咁樣驚佢會燶啦。嗱，依家好實咗啦，係嘛？佢有少少嘅咩㗎？你飛咗水之後咧，佢嗰啲色咧就冇即係個色啊，冇咁深色咯。你唔飛水咧，就咁洗乾淨咁炸咧，佢色啊比較深少少。就好似而家咁樣。係啦，好似依家咁樣咯。即係你總之咧，你炸腰果即係有技巧就係話咧，即係油溫唔好太過猛，由佢浸咗咁上下，你聽到佢噗噗聲咧，咁啊再開啲火，沽一沽佢咁得啦。好似呢啲咁啊，差唔多㗎啦而家。跟住開翻啲火，跟住搶兩搶得㗎啦，跟住撈起佢，咁樣。跟住咧，你可以落少少鹽花落去，咁樣省一省佢。因為咧，我哋轉頭咧腰果咧就唔擺落去兜。一擺兜咧，佢好似腍白白咁啊！你聽到聲係嘛？即係臨尾煮完先落去撈勻佢就得。係啦，擺面頭嗱，你聽到聲係嘛？咁樣就揾你揾個索油紙索一索啲油佢。咁我搞掂啦。係啦，搞掂啦。OK。咁就我哋依家炸咗啲蝦乾先，炸咗啲蝦乾同埋土油。蝦乾處理都係浸水浸軟佢。係啦，冇錯，你。浸一浸水，或者你蒸一蒸佢都得。OK。係啦，如果唔係咧，就咁洗乾淨佢。我哋洗乾淨係咪？洗乾淨先切，切完之後咧就咁炸一炸佢。如果你唔想炸咧，你就咁煎都得。嗱咁樣擺落去炸，土油都係。你可唔可以就咁簡單講一講蝦乾要浸幾耐？蝦乾係啦。蝦乾冇浸太過耐。10分鐘。係啊，蝦乾你係啊。10分鐘到之內咧，你跟住咩咯？等佢洗乾淨。你驚佢，如果買靚嗰隻就冇沙嘅。係啊。如果唔靚嗰隻咧，可能就有沙嘅。係。咁你沙咧，你就一定要洗乾淨佢咯。係。咁樣咯。係水浸定凍水啊？凍水浸。凍水浸。凍水浸一浸。土油咧，土油都係。土油都係輕輕地咧，
輕輕你咧濕水，你搣咗啲嗰啲有啲皮啊，你咪搣咗佢唔中意。跟住嗰啲咪洗啲嗰啲沙嗰啲嘢咯。嗱，依家差唔多啦呢啲。嗱，咁樣差唔多啦。嚇，煮埋得㗎啦。係啦，唔係有啲金黃色得㗎啦。如果你再炸落去咧，有啲會老啊，一老啊會咩咯？會燶啊，或者會苦咯，咁樣講。一過咗火，好咁就得㗎啦嚇。先有輕輕你飛一飛佢，過一過就得㗎啦。嗱咁樣咯。OK 啦，得㗎啦。你捲埋就得㗎啦。係啦。首先落少少油，跟住煸一煸啲菜脯先，係啊，炒一炒啲菜脯佢。個隻鑊咧溫度咧高過頭咧，你又生細啲，咁炒香佢，係啊，咁樣咯，炒香啲菜脯先，菜脯啊！你冇信心嘅，你咪自己試下佢咯。睇下鹹唔鹹先。你自己試下鹹唔鹹咯，咪得咯。係啦，冇錯。我就係試過買又好鹹好鹹。係有啲好鹹噶嘛，有啲係類似你甜甜地咁嘅菜脯啊嘛。嗱，呢個 OK。係。咁我哋滗起佢。嗱，我就首先俾啲油落去，係咪？一匙羹多啲咁樣油落去嚇，跟住開少少火。落埋啲蒜蓉啊、乾葱啊，酥醬冇落住。啲酥醬轉頭先落，啲酥醬嗰度幾多度？一湯匙啊？一湯匙到啦，即係啲蒜蓉、乾葱同薑爆香佢先。嗱，呢啲叫一槍過，一次性，即係俗稱嘅叫一次性過。跟住落埋呢啲落去，即係彩椒，輕輕啲爆佢，跟住依家落埋啲韭菜花，落韭菜花之前咧，開大啲火，開大啲火去咁樣炒。俾少少鹽落去，因為韭菜花比較受鹹味啊，咁樣咁你一炒到咁上下啦，你見佢一炒咁上下啦，嗱，你可以讚啲九果醬都得，讚2個圈，好，跟住咧你依家可以落埋呢啲啦，叉燒啦，嗱，先有我哋頭先飛過水啦嘛，蝦哥、菜脯，跟住咧再開始兜，一定要啲咩嘅猛火啲，跟住你而家掉少少落去，少少糖3分1匙，OK，係啦，跟住咧你而家落埋啲咩落去，落埋啲酥醬，最尾先落啲酥醬，爆香佢，啲酥醬嘅要臨尾落嘅，費事佢嗰隻香味啊嘛。香味流失咗咁樣嗱 ，Johnny， 嗱你依家時候咧，你可以生細少少火，胡椒粉落少少，咁樣，跟住落埋啲美極，喺隻鑊邊嗰度落，好香，有麻油啊，你落啲麻油落去，麻油1圈到啦，好，基本上 OK 嘅啦，咁得噶咯喎，嗱，你睇下，哇，係啦，乾身嘅，嗱，睇下，係嘛，咁樣等你自己依家試下佢味㗎，你揾匙羹仔，你試下，我食佢嚟，韭菜花夠味就得噶啦，試啲韭菜係嘛？係啊，試下韭菜花，其他有味啦嘛，你試下，係啊，你只要試下啲韭菜花，OK，少少淡淡地咯，不過我覺得 OK，都 OK 啊。如果我反而唔中意太鹹，唔係，因為佢其他啲有味啦嘛。你叉燒菜脯都有味啊嘛。夾埋一齊又有味。係啊，咁咪差唔多啦。如果你真係認為唔夠味嘅，你咪落多少少美極咯。OK，好啊，咁啊起咯喎。好。如果你本身我哋落咗鹽花啦嘛，如果唔係咧，你變咗咧加埋一齊炒咧，你會腍滴滴㗎啦。係啊。嗱咁樣，嗱你先有咧
你中意咩形狀都得㗎。嗱，見唔見到啊？嗱，呢啲有呢啲形狀，有呢啲形狀咯，係嘛？嗱，有呢啲形狀啊，係嘛？你甚至乎咧，中意食辣嘅，你咪俾多啲咯，俾多啲酥醬都得㗎。係。啊，嚟，我哋今日介紹呢就係小炒王家庭版嘅小炒王。